緊要男人嘅時候出下佢。咩啊？整旺自己做咩啫？唔俾嘅咩？點啊？係咪即係打電話嚟投訴你條仔？即係話佢唔夠旺你係咪啊？唔係唔旺，直情係衰添。咁佢咧過咗身之後5日咧，就已經打過嚟屋企，直情出咗佢嘅來電顯示喺度。哇！每逢禮拜六咧，我最開心嘅咧就係我人咧嚟到呢新城廣播、新城電台裏邊咧997裏邊咧，同大家咧就係做呢個命運解惑師。當然聽到我把聲咧，聽慣都知㗎啦。我就係村長梁思浩，仲有我嘅拍檔啊，就係黎莉啊，好嘢！我想講聽唔慣㗎，喂，高深挖角你過嚟啦，係咪先？當然啦，除咗我之後，仲有師傅喺度嘅。咁啊，今個禮拜咧就會有振雄師傅啊咁啊。你知唔知咧？如果你有睇《通靈之王》第一季定第二季係咪？第二季最叻嗰個八字同埋嗰個嘅叫做即係卜嗰個卜卦咧，好犀利！即係另外咧，即係歎為觀止啊嚇。咁當然咧就有一樣嘢咧，歎為觀止咧就馬上咧打嚟我哋咧就係新城嘅熱線啊，1834997 1834997啦。今晚我盡量我應承大家聽多啲電話。係冇錯，但係未聽電話之前咧，我要同即係思浩講一聲咧，麻煩你幫一幫我，因為咧大家咧就係咧即係自從開咗即係節目之後咧，個個都話喂，可唔可以加時啊咁樣，哇我梗係話交俾阿思浩講啦，係咪先？可唔可以加時啊思浩？係啦，加時。我有聽過，OK，係真係啊！加日子我又聽過，係呢個不如咧呢啲咁大嘅決定交俾馬浚偉冇錯啦，我哋把口交俾佢啦，係咪先？點會啫？我哋點會幫你決定啫？係咪？冇錯，呢個台嘅最高話事人嚟㗎嘛，係咪？但係又咁講啊，其實咧即係我哋講笑咁講啦，即係我都知好多聽眾話加時啊加日子都好啦，但係十分之咧就係多謝聽眾嘅支持，不論係聽心機啦，或者你睇緊 YouTube 嘅朋友仔，十分之感激，係啊，佢哋係嗰啲係嗰啲點擊率犀利到不得了。冇錯，好啦，輪到你講嘢啦，我講咗一輪嘴啦。好啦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振雄師傅啊，係啊，多謝新城電台啦，多謝思浩啦，多謝黎咁啊邀請啦，咁啊佢個名好正㗎，黎莉，我點解會揀同佢合作咧？就因為個名正，真係真係唔係個人都正嘅。咁我喂，佢俾我揀嗰陣時，我唔識你㗎嘛，係咪？我同你合作咗，而家開心啫。我最先都係憑個名揀啫嘛。你知佢點解我揀佢啊？師傅，你都有學識名學，黎莉，所有好嘅嘢都黎莉，即係嚟緊啦，係啦。我覺得你個名有運行，我先揀你㗎咋。好似順利咁嘅意思。係啊，嚟，有順好嘅嘢啊。所以你揀咗六大順喎。係啊，掂啊。多句啦，本身唔係我揀嘅，思浩揀嘅。不過咁講，我就唔會帶翻屋企，因為都想咧就送俾聽眾。係，我都唔會帶翻屋企，係啦，送晒俾聽眾啊。好啦，咁啊，亦都咧即係咧，大家咧有乜嘢嘅命運嘅困難啦？哇，好多人等緊啦，已經我見到排晒隊啦，係啊，係啊，真係排晒隊啦嚇，打晒啲線嚇。我哋今日盡量答得幾多？係咪啊？好嘛？係第一位朋友係劉小姐。劉小姐你好。你好啊，思浩你好。係。咁我就想問係姻緣嘅。姻緣有咩問題啊？係啊，因為我就今年50歲，咁但係咧就拍拖次數即真正拍拖嘅次數咧，其實淨係得2次，其他嗰啲咧都係即係叫做人哋第三者啊，同埋即係俾已婚男仔即係追咁樣咯，咁就即係嗰個姻緣運真係非常非常之薄弱。咁我想睇下自己有冇機會可以有個正姻緣咁嘅樣，係啊，想請教下師傅。好嗱，我哋計咗啦，計咗條數啦 ，OK， 聽呢個咧就係振雄師傅講啦。阿劉小姐，你知名咧？其實對於呢個感情同埋對象嘅方面咧，都係幾高要求。始終係咁靚。哎呀，咁要求高係應該噶嘛，大佬而家派街坊咩？佢唔係有要求，係高要求。我真係講笑，派街坊咩？好似我平時派米咁嘛，人人都嚟都得。係，所以變得劉小姐係啱嘅，係啊，所以變得我明嘅，即係有時感情嘅嘢唔係好話求其咩唔係嘅，冇錯，係啊，咁所以變得咧，阿劉小姐之名咧，其實係辛字日嘅，辛字日咧係其實好容易有吸引嘅對象嘅，即係係啊，有啊，即係。我可以睇見你個八字，係我睇見你個八字咧，其實係一個幾標緻同埋幾容易吸引異性嘅女仔。係靚女嚟㗎，而家都老啦，而家都老。靚女係唔會老嘅。千祈唔好話俾你聽，你幾多歲啊？唔會。邊度啊？
係啊，我啱啱講咗劉小姐講咗自己幾歲㗎啦，係，所以變得佢係一個好容易吸引同埋靚女嚟嘅。不過咁講，即係好坦白啦，你係一個幾個高要求同埋挑剔嘅，咁明白啱嘅，你嘅要求係啱嘅，但係你就變咗西下咗就比較少啲咯。咁而家喺呢個歲數同埋而家你行緊呢個運咧，50至59呢個運咧，亦都即係唔好意思啦，好坦白講，真係冇合適你個對象啦。哦，明白。咁我想問啊，嗱，喂，人哋嚟到你揾我哋幫手，你就話冇啦，係咁啊，拜拜咁。喂，大佬撞鬼咩？仲聽呢個新城廣播咩？走啦，係啦，劉小姐走啦。嗱，我真係要幫手。知道嘅答案都有辦法嘅。唔係，咁佢要用啲乜嘢帶啲乜嘢啊？仲有一樣嘢，我未開之前咧。嗱，隨着歲月呢樣嘢咧，真人真事，我講個古仔俾你聽，好簡單。好啊。男人咧，20歲係揀20歲，30歲都係揀20歲，40歲都係揀20歲，OK？男人到60歲都揀20歲，OK？女人能夠做嘅係咩咧？20歲有啲要求。跟住咧，30歲降低少少要求，40歲就麻煩，開始唔好咁多要求，50咧對自己好就好啦。你明唔明啊？聽唔聽得明我講呢句啊 ？OK， 好，聽聽你個盤啊 ，OK。好啦，所以變咗我建議劉小姐咧，佩戴一隻紅色嘅牛。紅色嘅牛會令到你個感情運，甚至乎姻緣咧都會多咗，同埋俾你多啲選擇，會合到你個姻緣咯。所以變得你可以佩戴一隻紅色嘅牛喺身邊，或者你甚至乎會擺喺手袋入邊咧，每一日捽下去，都會令到你個感情運同埋姻緣會增加嘅。哎呀，好開心啊！係公仔定係咩嚟嘅？呢一個係。係公仔，唔係一隻公仔嘅，你揾到一啲係玉器啊，或者甚至乎一啲配飾啊，都係紅色嘅牛咧，都可以。紅色嘅牛，係啊，木做得唔得？得可以，但係佢都係紅色嘅紅色，係啊，係啦，得啦，嗱，你總之擺個手袋度，跟住咧耐唔耐咧，想要男人嘅時候捽下佢，係咩啊？整旺自己做咩啫？唔俾嘅咩？喂，咁帶住啦，我覺得直頭不如係咪先？啲嘢係要即係喐嘅，即係你要，就譬如好似我呢個財神葫蘆，我要捽佢㗎，即係話我要財，係啊，你都要掂㗎，你都要掂先得㗎，係咪啊？係，搞掂。嗱，有男人你即刻打俾我啊嚇 ，OK？哦，係啊，好啊，好啊，我即刻請你食嘢，賀你，賀你，係啦，好冇？多謝晒師傅，好，唔該晒師傅。嗱，真係要去一去廣告翻。幾分鐘都一定要去。係啊，1834997啦，轉頭翻嚟，仲有好多電話排緊隊啊 ，OK。勁大壓力啊！你知唔知道前面嗰紮電話 number 同埋人名咧？我覺得好緊張啊，所以即刻入李小姐喺度先。李小姐 ，Hello， 你好 ，Hello， 你好啊，啱啱接到你，係咪聽到我？聽到啊！你係啊，而家全香港、全世界都聽緊你講嘢㗎啦，李小姐係啊。收得唔好啊！你好啊，村長。哎呀，你好啊！我係你嘅村民嚟㗎。多謝你啦，係啊。因為咧，我有個問題想問你嘅，因為我自從有一個男朋友識咗之後咧，我係21年嘅時候識佢啦，21年4月同佢拍拖，跟住拍咗拖之後，我每一份工都首先我就已經好快俾人炒啦。之前疫情嗰陣咧，即係2020要裁員嘅時候都冇炒我，但係我同咗佢一齊之後咧，我就俾人炒啦。跟住做過小生意啦，又好唔成功，跟住再揾其他工咧，都好快唔得咯，即係又過唔到時嘅呢樣嗰樣。點啊？係咪即係打電話嚟投訴你條仔累你啊？係咪即係話佢唔夠旺你係咪啊？唔係唔旺，直情係衰添。我已經同佢分咗手。呢啲咪證明啊，阿師傅你人口心咯，係咪先？宅心仁厚啊，係啊。嗱咁樣啦。佢但係未講完啊，個男朋友係飛咗啦嘛？係啊，23年12月嘅時候，聖誕節同佢分咗手噶啦。分咗手啦。跟住係啊，但係都係我想問一樣嘢嚇。分咗手係咪都係因為你覺得哎呀同佢一齊都冇好運行過喎，不如撇佢先，等下可以即係好運啲。但係你發覺撇咗佢唔係啊，我真係唔係。因為佢太幼稚啦，佢細我5年㗎。唔緊要啦，難得食下亂嘢。
冇食啊，食翻啲你知阿村長嘅人同你哋好似當朋友咁。好啦，OK，咁就點啊？覺得佢幼稚唔夠成熟，OK。咁分開咗之後有冇好啲啊？個運？至少我覺得分開咗都冇乜太大轉變，但係個人咧唔使湊住佢就會精神上舒服啲咯。哦，OK。同埋仲有一條問題，陣間你解決咗呢條先。我中意你呢樣嘢，你先答到我呢個，我就再問多4個。我哋都仲聽唔聽你心情而家？你講先。OK， 嗱，振龍師傅，嗱你就開咗個八字盤啦。係啊。咁啊，睇一睇咧，點解佢近排會咁樣啦？關唔關佢條仔事啦？都啱嘅，因為事關呢幾年咧，23、24呢幾年咧都行緊木運啊。咁所以變咗之前嗰4年咧行緊木嘅年份的話咧，佢個事業同埋感情咧都係會種反反覆覆同埋飄忽不定咯。所以你個事業運咧之前咧2021年之前咧都冇事嘅，2021年開始咧你個工作運同埋事業運咧都會變化同埋唔穩定咯。咁啊感情都係㗎啦。咁啊感情嗰段時間咧都係會識到啲唔係好穩定啊，甚至乎唔係你嗰啲啱你心意嗰啲男仔咯。所以變咗呢幾年裏邊咧，去到今年啦，2025年啦，咁你感情運咧都係會變得會反反覆覆。下年啦，2026年就會好啲㗎啦。可唔可以咁講？其實係唔關個男仔事啊，不過佢咁啱個運嘅問題，又遇咗呢個男仔，就將佢擺埋一齊咧。係一定係啲2022、2023、2024呢幾年咧，都係會感情運會遇到呢啲咁嘅男仔㗎啦。哦，咁嗱，佢出啲26年啦，係咪會揾多個咧？即係咧成熟穩重、有錢靚仔？呢個先緊要嘛！我梗係幫聽眾㗎，揾到先嚇。因為小安你支命咧，係坐過7煞㗎，你個夫妻宮坐7煞。我理得坐乜嘢啊？坐蓮花都好啊！我都要知道係咪好啊？代表佢個老公係個年紀會大過佢嘅。哎呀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會好似之前細過佢5年嗰啲咯，細路仔咯，即係成熟啲㗎啦，成熟啲咯，成熟啲或者年紀大啲咯，咁啊，所以變得佢唔會湊細路仔咯，就俾人湊翻啦。事業啊、身份地位啊、工作嘅性質啊，都會有種強勢同埋領導嘅性質嘅，即係有啲會係做經理。好嘢，開香檳。其實我係想考機師，不過都唔係好順利。哇！咁如果考機師話有啲條件㗎。係咯，你諗得過考機師嘅喎？佢應該可以得到個更加好㗎。係啊。我明明我啲村民啲質素係好好㗎，需要教你。所以26年就會好啲㗎啦。26年開始會好多啦，因為之前嗰4年都行木嘅年份，所以變得26年就會穩定好多㗎啦。嗱，我知道咧，振龍師傅仲有一樣嘢好犀利嘅，係啦，佢可以從你個八字睇到你26年咧嗰個人大概係咩樣添㗎。係啊，你想唔想知啊？犀利，係啊，想啦。嗱，俾啲貼士佢，咁佢喺度 𥄫 下啊嘛，邊件？即係咦呢件喎，你有啲身份有啲地位喎，係呢件啊。跟住 mark 住佢，佢點啊？佢睇到點樣睇到？同埋仲要係喎，佢識咗佢同佢拍拖咧，當佢公主咁服侍喎。哦，喂，呢樣嘢好啊嘛。好，又有身份地位，當你公主咁。係啊，唔係而家上緊嗰套白雪公主喎。我諗咗第二個人添，sorry。嚟。所以26年咧，你識個男仔的話咧，佢會對你好關心嘅，講嘢會叻嘅，好啊，高過你嘅，個高度會高過你嘅，仲有咧，甚至乎講嘢嗰方面咧，會好，即係好多話題同埋好多嘢同你傾咯。嗰種性質嘅，有啊，識咗唔好立亂話俾人聽啊，好多人搶佢呢個世界。都唔會嘅，我諗。係啊，所以你淨係打嚟通知我哋好啦，唔好話俾咁多人聽。我都覺得好似而家你已經識咗咁啊！好嘅，期待你嘅電話下，但係我知道第二條問題嘅，係我聽到我記得嘅係，你講。係啦，第二條問題咧就係我早10日前聽村長嘅節目啦，你有講過話咧，如果俾老人家即係跪低同你叩頭咧，會好衰，仲要衰一世。接福㗎，接福㗎。因為我15、16歲嘅時候，我有一次同我阿公嗌交啦，跟住佢好激動咧，佢真係跪喺度向我叩頭。哎呀！有咩方法解咗佢咧？哎呀，你知唔知嗱？可能即係聽緊咧，我哋新城咧，即係命運解惑師啦，就未必知道咧。我哋作為即係呢一輩啦，就每一個人都個輩份。係啊。如果我哋俾長輩，嗱有啲人嚇，特別是係奶奶啊嚇，即係奶奶如果想個新抱好衰，即係一路衰落去咧，佢只要個奶奶咧一跪低，我叩你一頭咧，
你冇運行㗎啦。哦，因為佢係長輩嚟嘅。OK，長輩係唔能夠跪低喺後輩嘅度嘅。係，仲扣咗個頭。所以你留意下有啲人咧，人哋一跪低，佢即刻跪得快過佢。哦，我唔受咯，即係呢下係我唔受。哦，OK。你明唔明？你好多時見到係咁嘅，即係佢一想跪咧，佢即刻跪。係。就我唔受，因為佢一跪低咧，佢係詛咒嚟㗎。哦，係啊。即係佢有陣時好激氣，有冇搞錯啊？係咩輩份啊？你咁樣對我跪低。咁就對嗰個嘅後輩咧，好擲使㗎。係。咁但係有時係咯，點樣解啊？係啊，但係我嗰時太細個啦，我嗰時15-16歲咧，我係嚇到咧，即刻打俾我老豆，哇點算啊？阿公喺度跪我，跟住我老豆就你快啲叫佢起身，唔可以咁樣嘅，點知叫佢起身？唔可以咁嘅，係唔可以咁嘅。跟住我覺得蘇花之後啲，即係細路仔有啲狗屎運啦，但係當年過咗係明15-16歲之後，而家都好多阻滯咯。明。好，師傅有冇方法解決？係始終你啲都係你個長輩啦，咁啊所以變得咧，如果你過年過節之前咧，你同佢拜翻佢啊，又或者甚至乎跪翻佢的話咧，同佢叩頭啦，咁都可以化解到嘅。但係佢先遊咗啦，已經18年嗰陣先遊咗。嗱 ，OK， 咁樣咧簡單啲 ，OK。因為恩怨咧係要自己化㗎嚇，咁啊佢先遊咗啫，佢一定有佢嘅地方啦，係咪？啱唔啱？咁你去翻佢個地方度，你買翻晒所有嘅嘢，買埋祖先衣紙係一套嘅祖先衣，買多套衫俾佢，即係紙紮嘅，就喺佢墳前，即係咧個地方或者嗰啲骨灰嘅位度咧，就跪翻低。細路仔當日激到你，唔識即係知錯啦，知錯啦，而家我向你道歉。OK，係啊，咁就得㗎啦，係啊，都應該啦，係咪？咁因為我自己對佢都孝順嘅，係咪都蘇花都唔會有啲咩事嘅咧？係冇事㗎。其實佢係嗰啖氣嚟㗎啫。不過中國嘅傳統咧，俾長輩跪過咧係窄細啲嘅。係啊。好啊。嗱乖啦，聽話啦。喂出年執到件好嘢嗰時，記得通知我哋啊嚇。我會揾到聯絡你㗎啦。知道 OK。好，多謝電話，拜拜。好，電話繼續開放1834997，1834997，去個廣告先。我覺得我着數啊！喺廣告時間即刻問阿思浩嘢啊，唔係大家一樣咁着數嘅。電話號碼1834997，1834997，有任何問題咧都可以繼續打呢個電話嚇。嗱，全線咧爆晒㗎啦，耐心等候啲啦嚇，OK。冇錯。咁啊，除咗呢個咧，即係咧新城熱線之外咧，仲有我哋嘅命運熱線。如果你係靠睇 YouTube 片嘅朋友咧，你喺 YouTube 嘅角嗰度咧係有個 QR code 嘅，係就 scan 咗佢咧可以留言啦。仲有一個方法就可以去命運解惑師嘅 Facebook 裏邊咧，就即係咧留言啦，OK。咁我哋就會聯絡翻你啦。我哋用盡方法俾大家聯絡你，因為太爆啊嘛！你睇下啲線，你望下你裝下啲線，唔使裝，直頭擺晒喺面前啦。有梁小姐喺度，梁小姐你好啊，係你好啊，主持同埋阿村長師傅你好啊，你好。Hello 梁小姐你好，你有個問題有咩問題啦？我哋用盡方法幫你。好 ，thank you。我2009年7月9號咧做咗個換心手術，咁咧10幾年㗎啦，咁一直都麻麻地啦，身體唔係幾好。咁有即係之前睇過一啲師傅咧，佢就話2026年咧將會有啲好不幸嘅事啦。咁我就想問下呢個問題咧，我即係比較擔心啊。係嗱，梁小姐，我同你傾電話嗰時咧，你有一樣嘢咧，真係我睇下點樣用咩方法教你。你振鴻師傅識㗎啦，你可能真係要打下坐咧，養翻道氣啊！佢道氣咧講嘢咧係比較差，係啦，你知道係啦，你試可能要做一啲嘅小運動咧，去養翻自己個氣啊，氣啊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即係振鴻師傅咧已經咧即係開咗你個盤㗎啦，係嗱啲師傅話佢26年擲使。大件事嗱，你睇咗個盤啦，阿梁小姐啊，我可以答你252627你都冇事，係好啊，始終26年你即係你就我即係我意思，我相信啲師傅同你講你係屬鼠，26年係馬年你相沖，咁就話你有事，你係冇事嘅。咁樣。但係始終我睇見你支命咧，因為事關你又係屬鼠，又係冬天出世，咁我睇見你支命咧，全支命咪冇火啊，咁啊水又太重，水又克火，所以你係心臟係好容易出事。
係。第二樣嘢咁我有咩辦法啊？第二樣嘢我想問你，你係咪後生嗰陣時30零歲嗰陣時係捱得好辛苦啊？有段時間真係辛苦嘅。係啊，即係我講係捱得辛苦啊，係捱得好辛苦，因為睇見你知捱意思係即係成日出去做嘢都好辛苦啊。係好辛勞。因為啱嗰段時間你生完小朋友啊，咁嗰段時間因為我心臟有事咧，咁其實一直落嚟個心臟都係唔舒服嘅，咁就唔可以做手術嗰段時間最麻煩。咁我就入院住到生先生到個小朋友出嚟，我20幾歲生嘅，但係都好一路係恢復唔到咯。其實係。咁你捱壞咗身子。所以咁要養翻啊。冇方法啦。嗱，第一個方法真係練氣功。係呢個氣唔夠，同埋係你。我聽佢講已經知佢唔夠氣。係啊。就係點樣練氣功咧？揾一個好嘅師傅去練，唔可以睇 YouTube 嗰啲嚟，因為我行呢度冇啦，冇練錯咗，練錯咗道氣咧，反而仲麻煩。揾一個好嘅師傅去正宗去跟佢個方法個技巧去學咯。係，又或者嗱，我唔知你可以有幾多時間啦，去慢嗱，唔係叫你快嚇，因為你而家個唔係好適宜嘅慢跑，練翻你嘅氣啊！即係你個氣唔夠啊 ，OK？最主要咧，阿梁小姐咧，你本身之命咧水太多，同埋係冇火。我建議你咧，每一日日頭咧熱熱地嘅時間咧，又唔好太熱喎，太熱你又唔得嘅喎，熱熱地係慢行到有少少微汗咁就休息啦。係啦，行得太急你又唔得喎，行得太急你就會氣喘會傷。係咪斜路嗰啲？唔使平路得啦，平路得。總之你要慢行，唔好傷個肺，因為事關你知命水太多，個肺好弱。所以變得你又會個人又會虛寒怕凍。係啊，啱啊。所以變得咧，你又要住啲地方要暖暖地，你屋企又不能向北，所以變得咧你知命咧。我仲係呢個問題就係想問阿師傅，因為我床位咧就啱啱咧就向東北㗎，即係我床頭啊。咁我應該要點樣做咧？東北係冇位力㗎嘛？唔係啊，北啊你唔係啊，你唔向得北添，你唔向得北，你唔住得啲向北嘅地方，你即係元朗啊、上水。成間都唔可以向北㗎，你意思？你間房至少都唔可以向北。唔係間屋問題，你間房即係間屋可能個廳係向南嘅，咁但係你間房咧就喺北面嘅地方，咁你咪間房特別凍咯。你明唔明啊？係啦，你終於搬去東南嗰邊瞓啦。係啦，去搬去東南房，就算可能你搬唔到嘅，而家你係住東北個房，你間房個窗係東北嘅，你要落一個遮光布嘅窗簾，要擋翻個窗嘅北風。係牆嚟嘅嗰度。係牆嚟嘅。東北係牆嚟。咁你牆的話，你張床就唔好貼住埲牆咯。離開佢有條罅。係啊。咁師傅啊，我咧就生大約係2022年嗰陣時做咗眼手術啦。咁做完個眼手術咧，到而家咧我都係塊膜咧遮住隻眼啊，即係左眼半眼咧睇唔清楚嘅。咁我想問咧，我呢個病係咪唔好得好翻㗎啦？已經你呢個眼嘅病咧，都係因為你個水太重而導致係火會弱咗。你眼個五行又屬火，咁啊所以個心又屬火，眼同心臟屬火嘅情況之下，你都差咗。咁大件事啊！係啊，所以變得你唔係要保護隻眼，你係要練翻好條氣咯。好似阿思浩咁講，你一定要練翻道氣先。我而家真係冇氣講嘢。你練翻個氣咧，就自然所有嘢都能夠好翻晒。冇錯。我真係真人真事。大家認識嘅盧海鵬，佢有段時間咧身體好差。佢就開始咧就點咧，就俾阿戚美珍就逼使佢每日去慢行。頭先佢咪有個問題話啦，我要行幾耐先好啊？你知唔知盧海鵬乖乖地咋？行咗3個月。跟住已經慢慢轉好啦。嗱，3個月嘅時間，其實係咪人人都可以即係做到嘅？同埋啱啱師傅其實咧講到尾都係你先搞掂條氣先，唔好諗話有排啦咁樣。係啊，起碼你做咗第一步。你做咗幾個月先，你見到有改善，你就 keep 住做噶啦。好冇？梁女士，咁啊，我哋要聽其他聽眾電話。好多啊！阿 Wing 喺度嘅。Wing 係啊，喂，你好啊，村長啊，師傅你哋好啊，主持人係咁嘅，係因為我咧先生咧，其實就2021年12月咧初咧就過咗身，佢就因為54歲應該 cancer 嘅，即係發現係
係末期啦。咁佢咧過咗身之後5日咧，就已經打過嚟屋企，直情出咗佢嘅來電顯示喺度。咁即係有啲靈異事件咯。跟住去到出殯嗰晚咧，咁夜晚咧，咁我哋翻到屋企咧，就見到個睡房嗰度好多好似啲昆蟲腳印咁樣。係啊，咁咧跟住之後咧呢3年嚟咧，佢間唔間中咧即係初會頻密啲嘅，每個月咧都會翻嚟一次。就夜晚半夜，譬如3點幾至到5點鐘之內啦，嗰段期間咧，就我會即係我瞓緊覺啦，突然間會有啲寒風，即係有啲腳步聲喺廳啊或者走廊都會走嚟走去啦。跟住入到嚟房咧，有一陣寒氣啦，突然間會即係去到我個身嗰度咁樣嘅背脊啊咁樣嘅。咁然後咧就即係呢3年都係不斷都係咁樣。咁同埋最近一次就應該係啱啱舊年12月，即係啱啱去死記嗰日。應該係咁咧，就直情佢即係聽到有佢播咗陳百，即係有陳百強嗰首《念親恩》咧，我直情好清楚聽到嗰首歌啦。咁同埋佢進出咗幾次嘅，所以係啲風，即係不斷喺個廳走入間房來回。即係 feel 到啲風，即係 feel 到佢行啦。係啊，係入咗嚟我個身體嗰度咯。咁通常佢每一次入咗我身體之後咧，嗰個星期我都會。即係覺得好凍，即係個人好凍啊，好冰冷，就唔係好舒服咁樣咯。咁我就想，因為佢本身係基督教嚟嘅，咁我自己係佛教，咁佢過身嗰陣時，我都冇同佢做任何嘅儀式嗰啲嘢噶。因為佢啲屋企人都反對。我想問阿 Wing，嗱，你嗰個係你老公嚟啦，咁就算佢翻嚟見你，就算佢翻嚟陪你咧，我諗你都唔係太驚嘅啫，係咪？唔驚嘅係啦。咁我諗佢還有牽掛啦。咁牽掛嘅意思係點咧？我有好多時咧，啱啱呢個禮拜、上個禮拜呢個禮拜啫。阿肥媽咪上到嚟我電視節目。係啊，有睇啊，係啊，睇我節目係啊，節目啦。係即係類近啊，係啊，個經歷嚇。咁你咪同佢講啦，老公你翻咗嚟啦，咁啊，你我知㗎啦，我會好好地，即係你同佢交代下，你要啲乜嘢，又或者我唔理啦，你總之肥媽咁啦，你要燒啲乜嘢，你咪話俾我聽啦，你係咪要錢使啊？你要乜嘢我俾你啦，咁不過係你自己老公啦，咁我唔理任何嘅宗教啦，即係既然佢翻得嚟揾你，佢一定係有牽掛，佢掛住你，唔知你生活成點啦。係咪好好地啦？咁即係一樣啦。咁就可以問下佢嘅，佢一定有方法話俾你聽，佢要乜㗎？係啊，係啊。嗱，阿 Wing 啊，聽一聽啊，嗱，時間唔多啦嚇，咩唔多嘅意思咧？希望你明。我諗你老公應該能夠陪到你嘅時間咧，最多都係10個月嘅啫。係啊，OK，即係會投胎意思話。總言之，佢要走啦，OK，係啦，OK，即係由依家開始就10個月後就應該會走。咁你就如果你作為人哋嘅妻子，咁你覺得佢翻到嚟揾我，佢一定係咪有啲嘢想要咧？又或者係咪佢想睇下我點咧？咁你有陣時你知道佢翻咗嚟，你咪同佢講嘢咯。你知唔知佢翻嚟一次好辛苦㗎？唔係我哋要搭高鐵咁㗎，大佬。係即係佢係要經過好多人先翻到嚟揾你㗎，係。係。同埋都咁會唔會仲有第2段姻緣㗎？唔好喺你老公面前講啦。係。10個月先打電話嚟啊！唔係，你收咗線。轉頭，頭先話喂，而家照咩咁樣啊嘛？係咪咁唔覺啊嘛？唔緊要啦，都開咗啦。OK，佢問我，佢老公就走咗啦，佢會唔會有機會有第2段姻緣啊？拜託你啦，俊龍師傅。睇翻阿 Wing 嘅八字咧，咁就會有第2段姻緣嘅，有嘅，係啊，嚟緊。唔好變得太開心啊！係啦，咁但唔係呢段時間咯，要去到呢個2028年。2028年你有第2段姻緣嘅啦。係咁樣。嗱，同埋我工作運因為我本身啲健康都係一般般啊，咁我個健康運同埋我個工作運會係點㗎？喺呢個歲數的話咧，行緊呢個51至60歲呢個運的話咧，係工作運真係麻麻地。你會有一種咧做親乜嘢咧，你個上司咧都係唔滿意嘅情況。所以變得咧，你呢段時間咧，所以做嘢方面謹慎啦，小心啲啦。當然你知命都係做一啲細心嘅工作，同埋好似有啲會計性質嘅工作嘅。
所以變得你係做會計啱晒啦。咁所以變得咧，你係做嘢嗰方面咧，喺嚟緊呢1-2年咧，因為事關都係行緊火年，對於你個工作運咧有啲不利嘅。會到幾多年？即係之後係咪會過埋2026年就比較好啲，否則佢又好似想你走種狀態。咁樣。小心啲，佢有啲針對你。係啊 ，OK。嗱，有啲咩事你記住啊，你要後盾嘅。如果咧即係咧你個上司咧即係恰你咧，你可以喺耳仔邊，老公佢恰我啊，用阿肥媽個招啊。係啊，用阿肥媽個招啊，肥媽教咗你㗎啦，下喺電視度，老公佢恰我啊。你記住喎，佢個上司係睇唔到。O 唔 OK 啊？健康，我哋搭埋健康，係啦。OK 嘅冇問題嘅，不過成日有啲係背脊骨尾龍骨赤痛咁嘅狀態你。係啊，呢排真係會係咁樣啊，係啦，乖乖地啦，老公翻嚟咧就係啦。我可以同佢講嘢，係因為我就唔知好唔好講嘢影響佢咯。咩10個月時間咋嚇？10個月時間咋？即係佢會投胎去。佢會走啦，係咁唔通我要話俾你聽佢邊月邊日走咩？走咗㗎啦 ，OK， 乖啦，10個月時間同佢嚇。總之佢話俾你聽有啲咩佢要嘅俾佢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多謝 Wing 電話嚇，村長，多謝師傅，拜拜，多謝大家支持。電話號碼1834997啊，我哋去廣告啦，真係。嗱，接播得嚟嘅朋友咧，都會有一份咧，即係啦，趙仔同師傅啦，親自做嘅一個風水物啦。打得通電話等候嗰啲，全部都有啦。我覺得好公道，應該要啦。等咗咁耐，真係好你望下啲線，全部都着晒。我而家爆睇唔到啦，接唔到係咪先？不過咁講，因為咧，即係大家可以繼續打電話嚟啦。我哋未完啊嘛，1834997，1834997。但係啱啱咧有聽眾咪講，譬如佢心臟有問題啊，即係佢都心急，咁我應該點樣做好啊？咁，我首先想講，第一就定期檢查心臟健康啦，係啦。第二就好似啱啱所講，真係做啲運動。咁但係當然點樣做運動啊？譬如啱啱即係原來即係師傅話，要留意下條氣喎，練下多啲氣喎。有陣時我哋好心急啊。其實咧，兩位可唔可以講喺等待期間？譬如我知道原來我26年會好㗎啦，原來我27年會好㗎啦咁。但我哋好希望可以快啲到27年，但係唔得。喺呢2年裏邊，你覺得我哋應該係抱住咩心態或者做啲乜嘢㗎咧？其實嗱，人生總有高同低。呢個咧就唔係我話嘅，我係睇一個咧香港富豪嘅一本書教嘅，我覺得佢講得幾有道理嘅。咁話晒佢都係首富啦，咁我就覺得佢講啲嘢都應該有啲道理啦。咁係啦，同埋係佢係你哋老闆啦，係，佢唔係我老闆，係你哋嘅老闆啦。係，你而家坐到都係㗎啦。咁我睇嗰本書裏邊咧係講到咧。佢話：就算佢係即係首富啦，佢都總有運氣或者係嗰年唔好嘅時間嘅。即係佢唔係一生都係咁樣即係咁好嘅。佢話佢唔好嗰時咧，佢會做一樣嘢，我覺得咁我睇完之後覺得合理。我個人咧最緊要你合理嘅啫。佢話佢唔好嗰幾年咧，俾人算到咧，佢做啲咩咧？去學習。去學習啊！即係我係靜落嚟，我自己學習，我自己最近想學啲咩咧？好似好耐冇學習書法啦，咁我去學書法咯。咁其實嗰年好快過㗎啫嘛，因為學緊嘢啊嘛。係。咁你每人學嘅嘢都唔同。咁嗰陣時我覺得譬如嗰1年或者嗰2年唔好，因為我每10年咧就有2年唔好啦，即係10年好好運。我就有2年好差㗎啦，嗰2年我咪去做義工啊、學嘢啊，冇咁多要求啊，度過咗佢咯。嗱，我係會咁樣嘅，我係咁嘅，係啊。師傅咧有冇少少 tips 啊？其實人咧同植物一樣，即係好似阿師豪所講，當你個運氣唔好嗰陣時咧，去增值自己，係養生。咁同植物一樣嘅，植物都要經過嚴寒嘅冬天先至到春天。去到春天，跟住到夏天先可以開花結果。人都一樣嘅，唔會次次都係春天，次次都夏天，一定會有經過一個冬天嚴寒。所以喺去到嚴寒嘅時候咧，裝備自己積極
積極啲去訓練自己，同埋係會即係改善下自己。咁啊，去到春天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將你個好運同埋係你個發揮咧個倍數更加之大，更大上去啊嘛，更加即係你冬天都冇啊，等啦，乜都唔做，咁懶懶閒閒咁啊過埋冬天等春天咯，唔啱嘅，應該係積極啲。去到春天嘅時候咧，你個好運係會2倍、3倍，甚至乎5倍。係冇錯，所以咧其實喺等待期間裏邊咧，我哋唔係叫大家咩都唔做啊，反而咧喺個心態上面咧要好好咧就係改變啦，要積極翻啦咁樣，甚至學嘢又好，做運動又好，其實咧好似啱啱思豪所講，2年好快過就咁。我哋嘅電話熱線咧1834997咧係11點就會完結啦。咁但係大家可以上翻咧就係命運九話師嘅 Facebook page 啦，同埋咧就係喺 YouTube 咧有 QR code 嚟掃翻咧就可以咧解答翻咧即係留翻你嘅問題㗎啦。今日時間去到差唔多啦，係啊，下個星期再見。拜拜。